你當你發覺唔能夠將個耳機連接上遊戲嗰陣時，你可以用一個手動嘅方法將耳機同埋電腦連結上嚟嘅。咁你應該剛才已經係將個New Sky 嘅 CD 已經安裝咗，咁你會見到一個 App Central 而家熒光幕所見嘅 icon 嘅。咁你開咗佢，喺佢右上角第三個有一個叫 My Wave Manager， 你亦都開咗佢。之後你會見到一個可能會出現一個 Forget the My Wave， 你試下將佢 connect 撳一下，咁之後再話佢話要揾一個 Search for your My Wave， 你就再撳一下，咁佢就會自動去揾翻一個新嘅 My Wave 嘅 headset 出嚟㗎啦。所有 continue 嘅掣你都照撳啦。係啦，佢而家喺度 search 緊嘅，佢已經揾到啦。揾到之後，你會見到一 tick 喺度嘅，咁你就撳翻 OK，finish 翻佢。咁而家呢就可以正式玩遊戲㗎啦。